師大夜市咧，我就喺第二晚咧就去咗啦。咁但係咧，仲有一個早市咧，喺哈爾濱嘅早市咧，你一定要去嘅，就係紅磚街嘅早市。呢個早市咧係你真係不能錯過咯。我係阿 Sam 中，係你哋嘅葡萄酒4級品酒師。今日咧，亦都係我離開呢個哈爾濱市嘅最後一日啊嚇。我今次買咗2樣嘢嘅，一樣就係俄羅斯娃娃，另外一樣就真正你嚟到哈爾濱一定都要買嘅哈爾濱紅腸。咁希望大家訂閱、點讚同埋關注我嘅頻道。講翻呢個紅磚街嗰個早市啦，佢開好似開4點鐘嘅，咁但係咧佢閂咧9點半咧就一定閂㗎啦，開翻條路咧係俾車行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早嚟咯。咁我哋喺酒店，即係喺嗰個火車站啦，搭地鐵搭2個站去到中央大街，由中央大街咧跟住條直路一行大概係10分鐘咧，大家就可以去到呢個紅磚街嗰個正式嘅入口㗎啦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真係幾方便嘅。我哋大概咧8點鐘到嚟到啦，咁入到去咧喺入邊咧真係好多人嘅，亦都係啦。如果大家未食早點嘅，即係早餐嚇，不妨嚟呢度揾下究竟有邊一樣嘅早餐咧係啱你哋食。咁因為咧我喺酒店咧都食咗少嘢啦，咁所以嚟到呢邊咧我係揀2-3樣嘢食嘅啫。一陣間我會同大家講下啦。喺我入邊啦，呢個影片入邊嘅情形入邊咧，我最主要介紹呢一啲咧就比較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啦。你唔好話香港有冇嘅，其實咧喺嗰邊咧比較特色嘅嘢食。咁譬如好似一個好多人排隊嘅蛋堡咁樣樣。我就冇排隊啦，因為我見到有幾十人排緊隊。我見到佢燒嘅都燒得幾好幾香，好吸引嘅。但係我就真係唔想食咁枯咯。尤其是咧呢個韻拌子油炸糕啊，真係又係好多人買，因為佢價錢咧又真係唔係好貴嘅，1-2蚊咁啊有一隻俾你，同埋咧我問咗佢啊，可唔可以影咧？你睇下佢喺後欄嗰度，我講後欄啊，都好乾淨㗎。咁佢係咁炸，你話佢一日真係可以賣到幾多千隻咧？即係有時咧都覺得佢哋嗰邊東北人咧都食得幾誇張嘅。同埋佢買呢油炸糕咧，真係一袋每袋10隻咁啊，幾袋咁賣嘅，真係俾個 like 佢哋咯。喺東北嗰邊咧，除咗佢食量係比較大咧，因為我相信係天氣真係比較凍啦。佢哋啲生果咧真係好靚，同埋咧嗰啲提子啊，真係好大粒嘅，真係好誇張。喺呢度咧，你必然見到一間咧賣格亞斯嘅。咁喺呢度我都咁講啦，我試過，我其實係可以接受佢種味道嘅。咁我亦都再次講啦，呢啲格亞斯咧係用麵包嘅發酵啦，再加埋一啲益生菌啦，咁樣去釀造嘅。我覺得咧一定咧對身體係好㗎啦，因為我哋成日睇電視劇咧，電視嗰度有好多賣廣告都話益生菌可以能醫百病啊嘛。咁喺嗰度飲呢啲咁嘅格亞斯咧，我相信咧一定係對身體好嘅。同埋呢一間咧，我唔明嘅係特別人多嘅，啲人排隊係咁買完又買1樽2樽，1杯2杯咁買。你真係唔好話佢少嘢啊！當然啦，呢啲肉桂鍋巴咧，大家亦都唔好錯過。我試過好脆，佢同埋咧佢喺後邊咧係即時炸出嚟嘅，你真係覺得真係幾舒服咯。但係喺呢度賣嘅俄羅斯娃娃咧，我話俾你聽個質量啊，同埋真係唔係幾好嘅。雖然佢價錢平啊，你買翻嚟咧，我諗你都係嘥嘅，或者咧你擺得1-2日咧，你就會抌咗佢噶啦。我哋拆過幾隻嚟睇咧，佢個顏色又唔靚啦，佢個公仔就好似係機做咁樣啦，唔係用手畫啦。咁雖然佢係幾十蚊嘅貨色，但係我都覺得唔值得喺度買呢啲俄羅斯娃娃咯。又有一間排隊啦，呢個係買麵包嘅。開頭我唔明咧，點解會咁多人排呢間咧？原來佢啲麵包啦佢啲排骨包啊嗰啲咧，即係3蚊一隻嘅啫，係3蚊一隻喎。咁喺其他出邊賣係賣緊6蚊啊至10蚊一隻嘅，所以呢間點解咁多人排咯？同埋咧，你見到佢咧，即係一籠嘅搭一籠咧咁樣蒸出嚟㗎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如果喺香港有呢啲咁嘅情況下呢，我覺得香港發展一定係好好咯，同埋嘅早市、晚市嘅發展呢都係好好咯。喺整個早市條街入邊呢，其實佢會開通一條路咧俾車行嘅，所以呢，佢係分開咗2節，頭尾2節嘅，每一節咧都有唔同嘅嘢，不過呢都係類似嘅。當然啦，亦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呢，有好多好有特色，同埋呢有好多呢
係排住隊咁買嘅攤檔嘅。你不妨咧，如果嚟嗰陣時咧，去揀一啲咧，梗係啦，多人排隊，你攆埋去都冇蝕底啊嘛。輸嘅咪大家一齊輸咯，好過你揀少人去食嘅啊，少人去食嘅輸嘅咪淨係得你一個。最後咧，差唔多去到9點鐘啦，我先走去排隊，因為開始真係少咗好多人啦。我就揾咗呢間咧，真係應該好出名嘅排骨大包去買佢個排骨包去食。咁一陣間會話俾你聽好唔好食嘅。由於我都嚟咗咁多日啦，咁之前我食過嘅嘢咧，我亦都唔希望喺度咧，我要再揾翻嚟食咯。我會食一啲咧比較，我覺得係特別少少嘅，或者係真係我想食嘅，因為真係開始人少啦，所以我亦都會翻去咧揾半子個油炸糕嗰度咧買一個2蚊嘅，只係2蚊嘅油炸糕啊！你話幾抵咧？但係好唔好食？一陣間我都會話翻俾你聽咯。同埋咧，佢哋真係啊嗰邊嗰啲人咧，就一啖一啖咁賣，一 pack 一 pack 咁賣，你真係估唔到嘅。不過我都可以咁講，我哋呢邊南方人最主要食嘅嘢就係米飯啦，但係喺嗰邊嘅主食一係就粉條，一係就包點，所以咧我哋係估計唔到佢哋係買幾多食幾多嘅。因為始終嗰個文化啊，嗰個食物嘅文化都係完全唔同嘅。咁點都好啦，見到就食，見到就買，試下係無妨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油炸糕嚟講咧，我真係覺得係油啲嘅，但係咧都好味嘅，因為佢餡係真係比較幾豐富啊，甜口啦，初戀嘅感覺唔錯嘅。但係相對呢個呢，我用咗5蚊嚟買嘅排骨大包啦嚇，咁樣我就覺得真係唔係咁吸引我啦，因為佢入邊呢有啲青椒啊咁嘅味道呢，同埋得一嚿排骨，都算係咁啦，5蚊咁樣，你話抵唔抵買？嘿，玩下咪算咯，仲想點啊？喺9點半鐘一到啦，嗰邊嘅攤檔呢真係好自力嘅，將佢本身擺喺條街嘅嘢呢收翻嚟，同埋呢開始減，已經係唔賣嘢㗎啦喺條街。咁咪好咯，雙贏啊！咁之後呢，我就去翻咧，我之前去過一間嘅俄羅斯娃娃專賣俄羅斯娃娃嘅店鋪啦。喺入邊呢，我哋揀咗一啲嘅伴手禮啦。咁翻嚟呢，就諗住啦嚇，就擺喺我哋喺廣州上邊嘅新屋嘅。咁我哋喺度揀呢，我都好老實話俾你聽呢，揀咗好耐，我哋先揀到2套。咁你話貴唔貴？嗱，其實佢嘅質量係靚嘅。咁同埋佢哋咧係每一隻俄羅斯娃娃咧，每一套啊係會有故事講俾你聽嘅。我覺得值咯，一套就百幾蚊，另外一套就200幾蚊。百幾蚊嗰個咧就係一套5隻，另外200幾蚊嗰咧一套7隻。咁買得開心就 OK 㗎啦。最後尾咧就翻酒店對面嗰間秋林李道斯啦嚇，喺入邊咧，因為我哋之前問過啦，我哋最尾嗰日先過嚟買嘅。咁喺嗰度買完咧就封篋走啦。我哋都買咗唔少嘅，因為其實真係想試下佢喺嗰邊最地道、最出名嗰一間，就開到成行成市，僅有一間喺你前邊，喺你隔離，甚至乎你發夢啊都夢到佢嘅一間秋林李道斯啊。咁哈爾濱紅腸，咁我哋基本上我之前食過哈爾濱紅腸咧，都係真係幾好味㗎嚇，所以我哋就買咗一批咧。嗱，多就唔多嘅，攞咗佢卡片。如果我哋真係覺得好食嘅咧，咁我咪嗌佢寄落去廣州俾我哋咯。點都好啦，我哋再翻去酒店劈好晒啲嘢，咁就直接去火車站啦嚇。咁喺火車站入邊咧，我哋會提早入去嘅原因就係我希望啦，諗住咧喺影一影咧火車站入邊嗰個景色啊，同埋佢嗰個古舊建築啊。但係好可惜啊，佢都係俾幾分鐘時間你喺度等車嗰陣時去影佢嗰個真正嗰個建築物，究竟係有幾古色古香咯，同埋幾懷舊咯。咁我覺得如果大家佢哋能夠咧識應用翻呢個嘅火車站啦，咁俾一啲旅客譬如收錢啦，入去影下相、打下卡啊，做下一啲嘅直播啊咁樣。但係只要唔阻啲旅客嘅話咧，我相信咧就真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去再增加旅客同埋佢哋嘅知名度咯，同埋所有人嘅認識啦。當然啦，我 check 完咗 in 啦，我哋叫 check in 啦嚇，過咗嗰個關卡之後咧，落到去咧，其實真係好靚好靚，但係可惜咧，真係冇時間咧喺度慢慢咁去欣賞咯。佢淨係得大概10分鐘內啦，因為我等車嘅時間，我哋等車我哋要排隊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好多人咧唔排隊嘅，咁俾我話佢啲厚面皮嘅，你真係冇辦法㗎。咁有啲人嘅素質咧，始終都係未改到嘅，你係冇佢辦法。但係欣賞呢一個
咁哈爾濱火車站嗰個建築群啊，我覺得呢係如果你讀建築學嘅，你對呢方面係好有興趣嘅，都不妨嚟呢度睇一睇咯。回顧翻呢，整整大概5日4夜，我喺哈爾濱個感覺啦，其實係幾舒服嘅，不論環境啊、天氣啊，都係好適合我哋咧香港人咧秋天時間咧過去旅遊啦，或者去見識見識嘅。咁係唯一咧，仲有好多嘅人士啦。咁仍然喺度咧，周街食煙啦，喺 lift 入邊食煙啦，喺街入邊成日都放飛劍啦。呢啲人咧喺國內咧，而家咧都一定仲有好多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旅遊城市係咁就係咁噶啦，佢要吸引唔同嘅地方嘅人士嚟，佢哋個城市去旅遊去消費，咁難免噶啦。咁我哋身為一個香港嘅旅行嘅人士，去包容下咯。今日我就坐高鐵啦，去延吉，延邊嘅延吉。咁喺嗰度呢，其實我亦都係喺嗰邊啊，喺延吉啊、圖門啊、運春啊嗰邊呢係會玩5日4夜嘅。咁我亦都會係有5套嘅影片呢同大家分享，希望大家到時能夠去欣賞下啦。點讚又好，訂閱又好，關注又好。今日我所講嘅嘢呢，基本上係咁多啦。5日4夜嘅旅程，我覺得係好滿意嘅，係好開心嘅，同埋佢哋嘅食嘢呢，係令到我呢唔會覺得我去貴州呢，淨係得嗰幾種味道咯。咁喺呢度呢，我亦都多謝大家睇咗呢5集啦。咁今日喺呢最後一集入邊，同大家講聲再見啦，拜拜，下一輯我哋再見啦。